每一次飲豬肺湯其實都要好大功夫，好大功夫。飲嗰一啖湯就會感覺到成家人嗰個溫暖。我叫阿 Joe， 咁係百草湯料嘅主理人。我哋公司主要係做養生湯水嘅，想做緊嘅唔係淨係賣一碗湯，我哋教緊人哋就係湯水食療嘅好處，去慢慢改善自己嘅身體。本地食材嘅功效一定會好啲嘅，咁佢運送時間少，咁一定會新鮮啲。同埋因為每一個地方種出嚟嘅食品，其實係特別適合嗰個地方用嘅。我哋會因應唔同嘅時節，同本地農夫夾攞佢種好咗嘅嘢嚟做我哋嘅食品咯。因為我哋嘅湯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冇防腐劑、冇添加劑、冇味精。咁點樣可以令到佢 keep 耐啲咧？就係我哋煲咗個湯之後啦，然之後用一個速凍嘅低溫消毒技術去將佢 frozen 咗佢。呢一樣嘢就可以將湯裏邊嘅所有營養啦、味道啦、口感啦鎖住。我哋都有做一啲節日食品啦，就好似端午粽。咁我哋嘅粽都係用咗本地有機豬肉嘅無激素五花腩去做。因為飲湯呢一樣嘢咧，一直喺我哋香港人嘅文化裏邊，咁所以呢樣嘢我哋即係一路承傳翻落去，用一個現代化嘅方法去令到每一個人都可以更容易去享用。